大家好，我係 James Tan 啊，嚟自香港嘅 James Tan 啊。今日帶到嚟大家咧就珠海嘅賽場啦，睇下我呢架嘅86啦。咁究竟嘅車乜咁特別咧？其實我哋就將一副2J2Z 嘅引擎移植咗落呢架車度，咁令到呢架車咧有1000匹嘅馬力，而呢架車而家嘅重量咧係得1140 kg。咁呢架車我哋其實做86應該係第6架左右。咁點解佢咁中意86咧？其實因為發覺呢架車架操用幾好啦，同埋又夠輕啦。咁我哋嘥咗心機方面，今次就自己設計個 body kit， 特別闊嘅 body kit 啦。點解咁做咧？因為而家無論喺日本啊、美國啊、東南亞、歐洲嘅比賽咧，如果個頭轆或者尾轆突咗出嚟咧，都係驗唔到車嘅。喺比賽嘅時候，因為導風刻意呢度導啲風入去，等啲箍胎同尾胎嘅溫度嘅。其實如果有呢個導風口同冇呢個導風口咧，一條胎嘅溫度咧甩完之後咧，可以相差8至9度嘅。我哋今次咧就選用咗豐田嘅 2J2Z 嘅3000cc 引擎啦，不過我哋就改咗做 3.4cc 嘅。今次用咗 RSI 嘅避震機啦，佢哋廠方特登同我哋呢架車去揼住咯。Turbo 我哋今次用咗出屎嘅 T8 Turbo 啦。生氣方面，我哋用咗 Hypertune 嘅大生氣啦。燃油子管呢個入氣口咧，亦都係 Hypertune 幫佢做，大概91mm度。我哋今次用咗一個 G4 嘅4速波箱擺落呢架車度啦，同埋今次我哋亦都係將呢個水箱啦、油冷啦、油缸啦搬到車尾後邊嘅地方。咁我哋目標係好想呢架車做出嚟係55:45。咁亦都係我哋預期中嘅重量分布嘅設計啦。呢個 Carbon 嘅標台咧就 Rainbow Fashion 阿威哥親手幫我去特別做出嚟啦，同啲圍板亦都係啦。今次咧會用呢架車參加泛珠比賽嘅3日嘅全年度比賽啦，希望喺個比賽入邊攞好成績。如果大家有時間就嚟支持下我啦。